歡迎嚟到宏觀快訊。今日嘅快訊呢，想同大家講下咧 Jeff Bezos 最新嗰支火箭。而家大家睇到呢個畫面呢，就係 Jeff Bezos 最新嗰支 Blue Origin 嘅火箭爆炸嘅畫面。哇，場面非常之震撼啊！咁其實呢，而家喺美國嗰邊嗰個太空嘅競賽呢，非常之激烈嘅。咁除咗Jeff Bezos 之外呢，咁其實大家最記得嘅話呢，就應該會係SpaceX 啦。而呢個爆炸嘅畫面呢，第一件事令我諗翻起呢，就係當年Elon Musk 嘅 SpaceX 呢，佢第一次成功着陸。咁當年呢，佢一個技術嘅突破，就係呢以前譬如 NASA 射支火箭啦，咁呢其實係永遠都係用完即棄嘅。咁但係呢，佢就係一個 Elon Musk 有一個突破，佢就係覺得咁好嘥錢。佢為咗要突破呢件事呢，咁佢同佢嘅團隊呢，就諗咗個新嘅 idea。就係咧，將嗰支火箭射咗出去之後咧，佢哋要回收翻呢樣嘢咧，喺人類史上面係冇人做過，亦都冇人成功做過嘅。咁佢哋咧經過咗無數次嘅失敗，喺十幾年前咧，終於第一次成功令到支火箭回收可以成功着地。咁之後咧就見到。即係大家見到喺嗰啲 social media 見到好多嘅畫面咧，就係一啲雜技表演啦。譬如話你見到突然之間會有兩支火箭同時着陸啊，或者啲火箭啊喺海中間指定嘅一個平台入邊着陸啊，呢啲咧都係 SpaceX 而家已經係好技術係好成熟㗎啦。咁所以其實而家 SpaceX 咧已經喺呢個低軌衛星度咧，已經發射咗超過1萬粒衛星㗎啦。咁佢哋已經係逐步咧，可以講緊係雄霸緊呢個低軌道衛星嗰個生意。咁而家最近咧，就係開始發展到咧一個叫做 Starship 啦。咁其實咧，大家最近應該都記得一個又係一個新嘅技術突破咧，就係用對筷子夾住支火箭。呢個咧又係從來冇人諗過可以咁做，因為以前咧大家就係諗用架穿梭機啦，射上去太空，放一個衛星幾個衛星，咁然之後咧就成架穿梭機翻返落嚟，或者咧係用個火箭射上去。咁但係自從有咗 SpaceX 呢個新嘅回收技術之後咧，佢哋低軌衛星咧，嗰個發射嘅速度嘅頻率啦，攜帶嘅數量啦，已經係突破咗個天際。咁所以而家佢基本上 SpaceX 咧係雄霸咗成個低軌衛星嘅生意。咁但係佢哋唔係喺 Falcon 9呢一支火箭已經係止步，而佢哋咧而家係再向前邁進，就係去到咧一個叫做 Starship。咁 Starship 咧就係比起Falcon 咧更加大嘅一支火箭，咁佢可以承載嘅衛星咧，將來係講緊數以噸計。咁所以咧，佢點解 Elon Musk 佢係一個豪言，就係話佢而家要喺低軌或者喺外太空咧，佢要設立一個data center，即係佢而家諗緊咧，直情係要將地球上面嘅 data center 咧搬上去。咁而家咧所有嘅 AI 行業都係非常之蓬勃啦，啲股票炒到不得了啦。咁但係其實而家大家炒緊嗰個概念咧，就係因為好多越嚟越多人就係用緊嗰啲 AI 嘅 software 啦。咁譬如話係OpenAI 啊，或者係用緊 Gemini 啊。咁其實背後你所有嘅 AI 運算咧都需要data center 嘅。咁 data center 就係即係同 Nvidia 買咗好多晶片，然之後將佢哋全部楞埋一齊，咁然之後幾十萬張晶片一齊去幫你解決一個問題。不過講翻轉頭，其實 SpaceX 成功之前呢，係經歷過無數次嘅失敗，而呢個呢，亦都係美國呢一個地方呢，令到呢件事可以發生嘅一個機制，就係佢哋呢個資本市場呢，係可以容許呢啲企業不停咁樣犯錯，而因為背後其實佢哋有一個金融霸權，咁佢哋呢喺嗰個集資嘅市場呢，可以有無數嘅資金呢，可以提供，譬如好似 Elon Musk 呢啲咁叻嘅人呢，佢哋能夠喺呢個集資市場呢，收集到足夠嘅資金支援，然之後可以無數次嘅火箭失敗爆炸，然之後仍然可以有足夠嘅資金咧去研發下一代，直到
就係 SpaceX 第一支火箭可以成功回收為止。咁完之後咧，就開始可以呢個企業有錢賺。咁呢個咧，亦都係美國成個體制入邊咧成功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大家最關注嘅咧就係6月份咧SpaceX 咧就要正式 IPO 啦，就要上市啦。咁咧咁啱咧，真係無獨有偶，呢個時候咧 Jeff Bezos 嗰支火箭咧就大爆炸。咁咧真係幫咗 Elon Musk 又一把啦。咁其實本身咧 SpaceX 而家咧嗰個IPO 咧，佢哋已經講緊個估值咧係突破天際嘅。咁佢哋而家係講緊咧嗰個集資嘅規模咧，講緊超過1萬億。咁但係其實咧裡面咧係超多水分，係講緊 Elon Musk 對呢個 SpaceX 嘅願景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其實而家嘅 IPO，如果當 SpaceX 嘅股票正式上市啦，咁大家可以喺美國股票市場買嘅時候，咁呢一刻係咪真係值得買呢？我自己係有保留嘅。雖然我係非常之睇好 SpaceX 嘅將來啦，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將來呢，我自己嘅睇法即係純粹 SpaceX 最值錢呢，暫時而家呢就係講緊Starlink。咁其實就係因為佢放咗超過1萬粒嘅低軌衛星，而佢會繼續放上去地球嘅低軌度。咁而呢個低軌衛星咧，佢其實已經開始先排，我已經睇到有第一單新聞咧，就係有外國嘅電信公司咧，正式同Starlink 咧簽約。咁即係代表咩呢？即係譬如話，我哋而家喺地球上面嘅上網好簡單，就係要用光纖啦，即係要拖條線啦。咁但係咧，當有咗Starlink 之後咧，你睇到其實烏克蘭就係一個 example，就係當喺烏克蘭完全冇網絡嘅時候，只要有呢啲低軌衛星喺你個頭上面，佢哋就可以令到你上到網。而呢一個咧，亦都係喺外國咧，尤其是西方咧，係好需要一個 technology，因為咧地方實在太大，啲人住得太散，佢唔係好似香港咁咧，一棟大廈住幾百個幾百戶或者係幾千人咁樣，咁所以佢用戶要上網咧，基本上係逐家逐戶要拉線，其實係好嘥時間。咁但係咧，當 Starlink 呢個技術成熟咧，佢而家其實已經有咗 Starlink 啦。咁不過價錢方面仲係貴少少啦。咁佢而家個價錢大概係70零磅、70零蚊美金一個月。咁同埋佢嘅速度未夠快，咁就未夠光纖快。咁但係已經去到差唔多100 Mbps 100 Mbps 㗎啦。咁所以咧將來我覺得咧 Starlink 最值錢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可以挑戰咧成為一個全球嘅電信商供應商。咁因為而家其實你講緊仲係，譬如話你香港咁啊電訊盈科iCable 咁樣，咁但係如果你講緊係 Starlink 咧，佢可以橫跨呢個世界嘅地緣啊，可以只要有咗 Starlink，佢可以 provide 俾地球上任何一個人去上網。呢個呢，我自己覺得係SpaceX 最值錢嘅地方嚟嘅。咁翻返去 SpaceX 嘅 IPO 嘅價格啦，我自己就認為而家真係佢個估值太高啦，而且呢，就算 Starlink 完全成功啦，可以貢獻到個 revenue 啦，都有排未追到而家個股價。咁所以大家其實而家如果 IPO 一上市就衝入去呢，其實好大程度上面嗰個股票嘅價錢呢係俾緊一個 premium 入邊，而裡面嘅 premium 個水分非常之高，係支撐緊 Elon Musk 成個願景嚟嘅。咁我個人就可能會等SpaceX 嘅 IPO 個熱潮過咗，然之後當個股票嘅價錢再回落翻去比較吸引嘅時候呢，先正會考慮啦。唔知大家又點睇呢？咁如果你大家都喜歡呢一個宏觀快訊嘅方式嘅話呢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